呢度呢就係半溪酒家啦，我哋今日呢就嚟呢度食中午飯嘅。呢個環境呢都唔錯㗎，嗱，係咪幾靚呢？呢個湖邊，呢啲係酒廊位。我哋一陣間呢就喺呢個廳，而家等緊佢開啊，銀島廳啊叫做。咁呢度行過嚟呢，就係有啲咁嘅瀑布啦。小橋流水咁樣啦，嗱，係咪幾好啊？呢個呢，就係佢出邊呢個湖啦。一陣間我哋坐落去呢，就係見到呢個湖面啦，咁樣嘅。有人撐艇仔啊嗰啲嘅，好大個㗎。咁呢度出邊就係咁嘅。